早晨啊，莫校長。早晨啊，卓欣。我哋好歡迎咧，收音機旁嘅聽眾咧，今朝早咧同我哋一早咧就聽下呢個校園巡禮嘅節目啊。冇錯啦，我哋就係 DBC 數碼四台校園台校園巡禮，歡迎大家，歡迎晒。哇，今日咧喺我哋當中咧就嚟咗明愛胡振中中學嘅校長同埋佢嘅團隊。首先歡迎陳新亨校長，歡迎陳校長，歡迎晒，早晨啊，早晨。哇，陳校長啊，我哋咧每一次見到嘉賓都好開心噶，係嘛？今日咧見到你都係一樣咁開心。咁可唔可以咧講俾我哋聽，喺咁多香港嘅中學裏面，大家都做好多嘢噶啦，亦都為學生咧係推行好多嘅計劃啦。咁陳校長，如果我問你有咩嘢你一諗起覺得都比較特別嘅，可以同我哋講下咧？為我哋學校嚟講咧，因為我哋係屬於香港明愛嘅，咁香港明愛咧有個宗旨咧就係特別為照顧一啲有需要嘅學生嘅，同埋其他嘅人士。咁啊特別喺教育方面咧嚇，如果我講翻我哋學校咧，我哋都有好幾個特色嘅，因為基於我哋咧係明愛嘅精神啦，服務為先啦，都希望咧能夠幫助啲嘅需要嘅人士。咁所以我哋嘅口號咧就係即係俾佢哋咧有一個希望。咁啊，陳校長啊，頭先咧你講咧，你就係服務啲需要嘅學生啦。咁有啲乜嘢類型唔同嘅學生，你哋都會收咧？同一般有咩唔同咧？嗱，為我哋學校咧嚟講咧，我哋有3類嘅同學嘅。咁當然我哋有本地嘅同學啦。我哋有一啲係新來港嘅學生啦，亦都有啲非華語嘅學生嘅。真係3大類噶咯喎。係啦。咁個比例係幾多度啊？為非華語嘅學生嚟講咧，我哋比較少啲嘅。咁今年嚟講，我哋都有10幾位嘅同學。咁而新來港嘅同學咧，都佔咗一個大嘅比數啦。咁本地嘅同學咧，當然係最主流啦。咁對於呢一啲同學，佢哋聚集埋一齊，你哋使唔使用一啲獨特啲嘅方法咧，去帶領佢哋嘅成長啊？我諗所謂嘅獨特咧，係因應佢哋嘅需要啦。譬如話我哋為一啲新來港嘅同學咧，我哋有一個組別咧，我相信都好特別嘅。係點樣嘅？我哋叫做 Hand in Hand Group。hand in hand， 手拉手啊！係點樣嘅一個計劃嚟嘅？咁希望咧就我哋都會有一啲嘅社工嘅同事啦，就帶動咧呢啲嘅同學喺佢哋嗰個嘅認識香港嘅環境啦，或者甚至乎咧就係帶佢哋出面睇下呢個社區啦，了解下喺香港嘅譬如交通啊，或者其他特別嘅活動啦，希望都可以將佢哋內聚埋一齊。哇！呢個好好，即係令到佢嚟到香港咧冇一種陌生感啊嘛。咁頭先講 hand in hand， 係咪即係話你哋另外有啲同學都同佢哋攜手一齊去了解下香港咁㗎？我哋咧就會因為新來港嘅同學咧，就報滿咧係由中1去到中6都有嘅。咁所以希望都可以由大哥哥、大姐姐帶住佢哋啦，或者甚至乎係嚟到香港都有一段時間嘅同學啦，咁亦都可以係帶一啲咧係嚟到香港啱啱嚟到香港嘅一啲嘅同學，咁所以 hand in hand 咧其實都有一個咁嘅一個意思喺度，係咪話將嗰個嘅信息一路咁傳落去？咁即係時常佢哋如果遇到有咩困難嘅時候咧，都會去揾翻呢一個哥哥姐姐或者社工咧，係去問下，交流下咁咯。係啦，咁呢啲非華語嘅學生嚟到啦，其實佢哋通常喺初中階段定係高中階段會嚟到你哋學校嘅咧？其實多數都係初中階段開始，咁又一路讀上去咯。咁有冇啲咩計劃可以幫助到佢哋咧？為一啲非華語嘅學生咧，佢最主要就2方面啦。一方面就係有啲可能佢識講中文，但係佢唔識得寫。咁喺我哋嘅課程上邊咧，我哋都會安排咧我哋嘅教學助理啦，我哋嘅老師啦，喺中文嘅課堂上邊咧，就特別將佢哋咧係即係抽出嚟。咁
教佢哋呢一啲即係書寫中文嘅即係一啲嘅生字啦，讀書啦各方面嘅。陳校長啊，所謂抽出嚟咧，係放咗學之後啦，先至教佢哋喺課堂嘅。喺課堂。喺課堂。咁變咗你一班裏面係咪有多過一個老師㗎？我哋初中嚟講咧，我哋就會安排雙班主任制。咁而有啲特別嘅科目咧，我哋就會抽出嚟。譬如頭先講嘅非華語嘅同學咧，佢哋學中文啦，咁一定係要將佢抽出嚟，多一位嘅老師咧就會教佢哋嘅。即係喺呢一啲情況咧，就上課嘅時候有兩個老師啦。係啦，咁啊照顧周到啊。係啊，咁至於其他同學咧，喺初中嘅階段有冇啲咩嘅學科啊？佢哋係好特別嘅，你哋可以幫嚟講下。可以咁講啦，我哋學校咧都有啲好特別嘅課程咧，係喺正規嘅課堂裏邊做嘅。咁我都發現到都唔係好多學校係咁樣做。咁係咩啊？好想知喎。嗱，譬如為我哋嘅初中嘅同學咧，我哋有一科叫做活動教育科。咦，真係好特別喎！活動教學就睇得多啦，但係活動教育科係點樣嘅咧？嗬？其實咧，我哋係將一啲嘅好多時嘅學校咧，都會係譬如課外活動咧，去進行話劇啦、舞蹈啦，或者係即係合唱團啊，其他各方面嘅。咁但係咧，我哋就將佢咧擺入去我哋嘅正規課堂裏邊。即係話人人都有咯。所有嘅同學咧，所有同學咧喺中一、中二咧，佢哋都可以接觸得到。淨係中一、中二。中一、中二，我哋今年就係中一、中二。咁希望將來即係繼續發展成個初中啦。咁為高中嘅同學咧，亦都有一個比較特別啲嘅，就係我哋會有一個職輔堂。職輔堂，即係咪職業輔導咁嘅意思？職業輔導係啦，冇錯。咁一般嚟講咧，都會係有一個升學及就業輔導組啦，係喺課後咧就支援啲同學嘅。咁但係咧，我哋就亦都擺咗喺咧我哋嘅高中課堂裏邊咧，讓佢哋有機會咧係多啲接觸將來佢哋會升學啊，或者就業嘅一啲嘅情況。咁即係陳校長，你哋對呢啲初中同埋高中咧都有唔同嘅科目同埋活動咧，去配合佢哋嘅未來。係，不如一陣間翻嚟再詳細同你傾傾啊！好啊，歡迎大家繼續翻嚟校園巡禮，我係卓欣，我係莫鳳儀啊。今日咧，我哋好歡迎啦，明愛胡振中中學咧校長正話剛才同我哋傾下偈嘅。而家咧，我哋邀請埋霍鳳儀副校長喺我哋當中，同我哋一齊傾下偈啊！歡迎你啊，副校。你好啊，你好，莫校長好，歡迎晒啊，副校長啊！咁就不如而家我同阿副校長傾下偈先啦。好啊。正話剛才咧，阿陳校長同我哋提到啦，學校咧就有一科叫做活動教育科。我好有興趣想知道多啲關於呢一個課程個內容係點樣樣嘅，麻煩啊，副校幫我哋講下。好啊。咁其實我哋學校即係除咗專注學業嘅培養之外咧，其實咧都好注重咧學生咧嗰個潛能嘅啟發嘅。咁咧喺好多學校嚟講，其實都有課外活動嘅各樣嘅做到呢一方面嘅。咁但係我哋覺得咧，就有陣時候課外活動有啲局限咧，就係小朋友唔可以參加得太多嘅，因為佢都係可能一組兩組咁樣啦。咁但係我覺得我哋嘅小朋友咧，其實咧可以有好無限嘅潛質嘅。咁睇下去發掘到邊一方面咧，就即係會係將來個發展會好多嘅。非常同意啊！係啊，即係無論佢體藝啊、文化藝術啊、寫作啊，都有好多潛能噶嘛。咁呢一個嘅活動教育科係咪就係針對呢一啲同學嘅潛能？係啊，咁我哋希望咧，俾到每一個同學咧，都有個機會咧去嘗試唔同嘅一啲體藝活動啦。咁了解下佢自己喺有呢方面有冇興趣啊，或者有冇潛質啊，可以繼續發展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喺初中嘅中一、中二級裏邊咧，喺我哋嘅正規課堂裏邊咧，都有設有呢一科叫做活動教育科。咁其實咧就嗰個範圍咧，你可以講咧就即係好多嘅。譬如如果我舉我哋曾經做過嘅一啲嘅範疇啦，譬如係有球類啦、三項鐵人啦、單車嘅活動啦、武術啦、舞蹈啦、音樂啦，音樂方面包括係唱歌或者係樂器啦，
有好多方面，甚至乎最近我哋諗埋咧，會唔會開魔術啊咁樣樣？係啦，係啊，副校啊，咁我想知道咧，啲同學參與佢係選擇性一種兩種，抑或好多種都可以接觸到㗎？其實嚟講呢，我哋就會喺呢個學期裏邊呢，分開4個唔同嘅環節嘅。咁有機會呢，喺譬如話我哋四段學期裏邊呢，有機會俾佢嘗試呢係一種嘅活動。咦，咁即係話佢可以全年都可以涉足晒4種嘅活動。係㗎，哇，真係幾好，真係有教無類，每人都有機會去接觸。係啦，冇錯。咁我想問翻佢上堂嘅時候喺課堂內進行嘅，定係喺課後之後進行？唔係，一定係課堂嘅嚇。咁我哋有一啲導師，即係有啲老師本身咧就已經有呢一方面嘅技能嘅咧。咁我哋就由老師去培訓佢哋啦。若果唔係咧，我哋就譬如話魔術嗰啲我哋老師唔識嘅，咁我哋就會請一啲嘅專業嘅導師啦。咁佢嚟到我哋學校裏邊呢，係幫同學進行呢啲課程嘅。咁你有冇留意到呢啲同學上咗呢個課程之後，佢嗰個反應係點啊？好投入，好開心嘅。譬如有啲課程係關於話劇嘅，直情就可以喺堂上裏邊排一個劇本啊，然後即場排啊，或者係有機會嘅時候，佢哋可以有表演翻出嚟啊咁樣。咁其實呢個係一個好活動，但係亦都好能夠咧，就係幫佢哋。一方面舒展佢哋讀書嘅壓力啦，另一方面都啟發到佢哋真係喺體育或者係藝術方面嗰個潛質嘅。係啊，同埋我諗咧，一定好增強佢哋嘅自信心。而增強咗自信心，有冇發覺咧，佢哋嘅成績相對都好啲嘅？會有嘅，有幫助㗎。我想問下副校長，喺活動教育科推行嗰陣時候咧，咁有冇當中遇到一啲係好得意嘅情況出現啊？譬如個同學咧由唔中意嘅變成好中意，跟住後來咧佢係發展成為一個係終身嘅一個學習咁樣嘅？都會有嘅，因為咧就雖然我哋話盡量希望學生去涉獵唔同嘅體藝活動啦，咁但係始終學生都會有啲個人嘅興趣嘅，或者係專長，又或者有啲學生覺得，咦，我唔中意跳舞嘅，又或者係我對話劇冇興趣嘅，咁但係我哋都嘗試咧，讓佢哋明白，咦，試下參與，試下體驗，都係一種經歷，都係一種學習，係啦，咁都會游說嘅，希望佢哋都可以即係完成個課程。咁對佢哋嚟講，我諗去到初時唔中意啦，可能開學初期唔中意啦，但係玩下又 OK 嘅，會上手嘅，又會同同學即係合得，即係會夾得到啊，合作得嚟，因為好多活動都係一個團體嘅活動。係啊，阿副校長啊，咁中一中二嘅同學咧，佢有機會接觸咗頭先你哋講嗰啲嘅藝術啊、體能嘅項目啦，咁高中嗰啲有冇同樣嘅經歷咧？會嘅，我哋唔會忽略我哋高中嘅學生嘅，係啦。咁其實我哋覺得藝術嗰方面呢，可以發展無限嘅，真係。即係如果真係中一中二少少嘅一啲涉獵呢，可能都唔足夠嘅。咁所以我哋喺高中亦都配合嗰個其他學習經歷啦，裏邊都有藝術嘅發展嗰個環節啦。咁我哋喺高中嘅中四、中五呢，都設有一科叫做藝術科嘅。咦，咁個藝術係涉及有冇視覺藝術啊？又再會有舞蹈啊呢啲嘅咧？你好聰明啊！係啊，我哋咧會亦都係分開4個環節嘅。咁咧就包括咧有多媒體創造啦，多媒體創作啦，有視藝啦，有音樂方面啦，另外咧就仲有一個咧就係戲劇嘅，係啦，咁亦都係希望同學咧喺一年裏邊咧都可以喺呢4個範疇裏邊都有啲涉獵。咁同埋咧，我哋唔會話淨係話即係咁做咗就算，學咗就算嘅。我哋要佢哋交功課嘅。交啲咩功課？呢個功課好玩啊！我哋其實係要求佢哋喺涉獵咗呢4方面裏邊咧，咁佢可能咧就利用佢哋呢4方面嘅技巧同知識咧，去創作一個廣告出嚟嘅。
哇，廣告啊，係啦，咁咧就譬如佢可以個廣告裏邊有話劇嘅成分啦，或者佢哋可以有個主題曲啦，或者係佢要攝影啦，咁用多媒體創作。咁總言之，佢哋會運用佢哋嘅技巧咧，係做一個少少嘅廣告，然後喺我哋學期尾嘅時候活動裏邊咧去公演嘅。哇，真係好有趣喎！即係等於我哋喺電視上面睇到嗰啲廣告嚇，即係好多動感啊，有好多色彩啊咁。會唔會有個比賽㗎？會。係，我哋會選出最優秀嘅作品咧，係有頒獎嘅。哇！咁通常咧係高中嗰啲就有呢個比賽啦。咁初中啲有冇㗎？初中佢哋就會環繞翻佢哋，譬如話我哋喺嗰個生活教育裏邊，活動教學裏邊咧，譬如可以有武術啦，或者係有舞蹈嘅成數喺度，又或者係有戲劇嘅環節喺裏邊咧。如果係我哋發覺佢哋表現得好嘅，做得好嘅，我哋會安排佢都可以喺事後活動裏邊咧係表演俾同學睇翻。咁嗰個基礎如果做得好咧，上到去高中嘅時候，呢一個藝術科裏面咧，一定係發揮到佢哋嘅潛能啦。係啊，同埋咧見到所有高中嘅同學，基本上係去到呢個環節嘅時候咧，佢哋已經涉獵晒4個範疇咧，佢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一個人才嚟噶咯噃。咁唔知佢哋第時喺職業規劃嗰方面咧，會唔會都考慮呢方面嘅咧？唔知陳校長有冇咩可以同我哋分享下？我諗喺呢一方面呢，就正如頭先講啦，我哋都有一個叫做職輔周職輔堂嘅，都係我哋嘅正規課程裏邊呢，都讓我哋嘅同學呢可以了解下將來佢譬如話有咩嘅興趣啦，或者佢想修讀嘅課程啦，或者佢哋嘅職業方面呢嗰個選擇啊咁樣。咁當然啦，頭先我哋講到話活動教育科啊，或者我哋嘅藝術科咧，呢個只係其中一面啦。咁當然喺嗰個即係職輔堂上邊咧，有其他各方面嘅介紹咧，都會俾我哋嘅同學知道嘅。呢個都好重要啊！因為而家咧年青人有陣時咧，佢唔知自己個方向啦，自己嘅目標啦，或者將來嘅夢想係乜嘢。咁所以如果有埋呢一啲嘅提醒同埋教導咧，應該同學嘅未來係更加圓滿㗎喎。我哋盼望都係咁樣。係啊，因為而家時下年青人呢，好多時自己嘅潛能係咩唔知，好彩透過學校呢多元化嘅課程發展呢，令到佢哋呢知道自己呢喺邊一方面係強項，咁呢從而呢規劃自己嘅人生啊嘛。係啊，喺呢方面呢，我哋嘅校園台都有好多節目呢，係提醒啲中學同學㗎。譬如又有學貫中西啊，何去何從啊，呢啲節目咧都係令到年青人對自己將來嗰個要行嘅路咧係更加多思想，更加咧能夠選擇到咯。我哋嘅同聲同氣啊，都係喺藝術發展嗰方面咧，培育年青好新嘅一代嘅。係啊，如果邊一間學校或者你哋咧有呢個廣播劇啊或者戲劇咧，係已經喺同學當中咧活現緊嘅咧，歡迎你哋大家咧就可以嚟參加我哋嘅同聲同氣嘅。哇，不如一陣間咧，我哋又再請下你哋嘅校友入嚟同我哋傾下偈啦，好唔好？好啊，好啊。哇！我哋翻嚟校園巡禮，頭先就同咗校長、副校長傾偈啦。而家呢，坐喺我哋身邊呢，就係佢哋嘅校友，唔單止係校友，我知道原來佢仲喺而家嘅學校度教學助理。哇！點解咁奇怪嘅呢？咁首先呢，要歡迎張偉麟先生，你好，大家好，歡迎你啊！我哋應該叫你張生好唔好啊？不如嗌我阿 J 啊，咁啊，阿 J 點算啊？呢個就咁一個英文字母 J。就咁特 J 咁樣。原來而而家單字母都可以當名做噶啦。係啦，係啦，好特別喎，阿 J。咁邊個同你改嘅呢個名？咁就原本就唔係叫阿 J 嘅，我喺中學嘅時候咧，英文老師好中意嗌我 JJ 嘅。不過你知啦，大個咗睇得電視多或者睇得廣告多，知道 JJ 係一個女明星嚟啊嘛，咁我就唔好意思就嗌 JJ 啦。所以 cut 咗個 J 就一個 J 啫。冇錯，係啊，同阿周杰倫差唔多，佢叫阿 J， 但係我就張偉麟，我又叫阿 J 咁。咦，係喎，都有啲相同。係咯，都係叫阿麟喎。係喎，不過冇佢咁靚仔啦，當然。係。你都好好喎，阿 J 啊，嗱，你而家翻學校啦，做助理啦，做助教啦，係咪？咁我想問下咧，當中喺教員室裏面有冇見到呢啲你以前係稱呼佢做老師嘅咧？
哦，有啊，好多啊，都無論係我中文老師又好，英文老師都好，數學老師都好，佢哋全部都仲喺度教緊書，都係我同事。我想問下咧，改你個英文名嗰個阿 J 嗰個老師仲喺咪度？我當然喺度。仲喺度，即係佢係仲係教緊英文嘅。係啊，冇錯。咁你見到佢有咩感覺？見到佢有咩感覺？我好驚佢喺同學面前嗌我 JJ 咯。終於有冇啊？係，終於就係有咯，所以啲學生就嗌我 JJ 啦。哦，原來都係呢度叫你阿 J， 但係翻學校你都係 JJ。冇錯，係啊，冇錯。哇，見到你好開心喎。係咯，其實阿 J 啊，想問下啦，其實當年你係幾多年畢業㗎？睇你好後生啊！其實都唔後生啦，我05年畢業，然後就入咗大學，然後係啦，都好多年嘅歲月啦。即係畢業之後翻嚟學校就教書啦。畢咗業之後就未直接教書嘅，本身我係喺中文大學就讀經濟學系，咁啊畢咗業梗係從事金融業啦。咁啊之後覺得唔係好適合自己個性格唔適合咯，係啊，自己嘅宗教背景亦都唔適合，咁就所以就決定做教師咁。咦？乜嘅呢個金融業咁難做嘅咩？金融業本身就唔難做嘅，只不過係呢個係價值觀嘅問題，咁都係學校即係老師培訓出嚟嘅。因為我覺得金融業就同我本身嘅理想要相違背啦。嗱，我真係好有興趣知道，可唔可以講一種咁少啦嘅價值觀點樣唔同咧？咁就其實大家都知啦，金融業其實好似就發展緊社會經濟，實際地就更加地剝削緊窮人。咁我本身嘅理念，即係我一生諗住讀書，都係想以後大個都可以幫助窮人。咁我發覺我做緊呢樣嘢係同我依家即係同我本身嘅理念係相違背，所以就覺得唔適合啦。所以你就翻嚟母校嗰度服務啦。係冇錯。咁學校入面都有好多好有需要嘅細路，咁亦都好需要人去啟發佢哋去讀書。係咯，頭先聽到校長講咧，你哋嘅收生咧都係好容納唔同嘅種類嘅。冇錯，係啊。咁你入咗去之後，你有冇發覺你嘅價值觀嘅諗法能夠喺學校嗰度好相同同埋實現到咧？當然可以啦，咁啊同啲小朋友一齊咁，其實有好多小朋友即係有好多唔同啦。咁當然有啲屋企即係有啲困難啊，或者佢自己本身個價值觀都有少少錯誤啊。咁其實同佢哋攬頭攬頸咁傾偈咧，佢哋會知道阿 Sir 關心我，佢知道阿 Sir 以前都喺呢度畢業，佢知道我係真真正正去關心緊佢哋，咁所以我自己本身因為咁樣都開心咗，所以變得越嚟越肥啊！咁你都唔係好肥啫，即係咧以前瘦好多嘛。我諗咧發生喺阿 J 身上咧，即係活現咗生命影響生命，冇錯，同埋會帶俾你無限嘅一個心靈富足。冇錯，係。其實呢種生命嘅對生命咁認真呢種價值觀咧，係咪喺呢個明愛胡振中中學嗰陣時已經開始喺你心入邊萌芽嘅咧？係啊，因為其實我以前細個家境都唔好咁樣，咁啲老師都好鼓勵我去讀書，咁然後亦都對我好多嘅幫助。例如我講下我最難忘我讀書嘅時候發生咩事啦。咁就我讀緊中五畢業，咁我會考成績唔錯啦，咁就可以讀中六咁樣。咁但係我老豆就同校長講，即係講晒粗口咁樣，叫校長唔好俾我讀書啦，因為我老豆想我繼續出嚟做嘢，然後就養佢咁樣，咁啊甚至係攞把刀行住我條頸，逼我唔可以再讀書咁樣。咁但係學校啲老師就盡量去幫我，令到我有一個環境可以讀書，可能可以搬去宿舍度啊，然後幫我揾資助啊，然後令到我可以繼續我想讀書呢樣嘢咯。哇，好多謝你啊！講俾我哋聽，你好坦率同埋好真誠咁樣講俾我哋聽你嘅經歷。我都會同學生分享啊，我從來都唔介意，因為大家都係啦，想知道可能佢自己都有困難。冇錯啦，其實每一個人呢都有唔同嘅經歷，無論係有點樣困苦嘅經歷呢，只要身邊有呢一啲咁好嘅老師，就幫到你。而家所以你回歸學校啦，係咪啊？冇錯，
亦都係回饋社會嘅。係。同埋咧，每一個人如果有困難嘅時候咧，真係不妨咧同身邊信任嘅人咧去求助噶，因為咧你唔講出嚟咧，人哋係唔知道噶嘛。咁當時你係咪即係都同老師講爸爸嗰種嘅做法，而老師就即係將你救出重圍咁樣咧？當然我都有同社工講啦，然後又會同學校講啦，因為始終我自己係好想讀書嘅，因為我知道唯一可以改變自己命運嘅就係靠讀書，咁所以梗係同老師去講我需要有啲咩幫助啊咁樣，咁啲老師就盡量去諗辦法去幫我，例如向明愛機構度申請資助去俾我去住啊咁樣。真係好啦 ，J 喺你身上體現到有志者事竟成，冇錯，恭喜晒，多謝你，多謝你。繼續翻嚟校園巡禮，歡迎晒大家，我係卓欣，我係莫鳳儀啊。莫校長啊，正話咧，剛才咧我哋同校長啦、副校長啦，同埋校友啦傾過偈啦。而家當中咧，我哋不如請埋佢哋啲同學入嚟傾下偈啊！好啊，我哋歡迎兩位嘅同學啦。係啊，我哋歡迎明愛胡振中中學嘅兩位同學入嚟同我哋傾下偈啊！就係林翠如同學同埋何俊豪同學，你哋好啊！大家好，大家好。不如我同阿林同學傾下偈啊！林同學，你平時學校同學咪叫你翠如啊？係啊，大家都叫我翠如㗎。好啦，咁我就咁同你傾下偈啊！阿翠如啊，正話剛才咧校長咧就講到啦，你哋學校咧喺初中階段咧有一科叫做活動教育科，其實當時咧你應該都有參與嘅嗬？有啊有啊。有冇邊一科你係印象特別深刻㗎？咁喺活動教育科度啦，咁我就自己參加咗戲劇啦。咁我最深刻嘅就係學校原來即係唔單止係重視我哋嘅學習啦，或者成績啦，原來都會去揾啲老師啊，特登可能俾一筆錢請啲老師翻嚟，可能俾啲資源我哋啦，學呢個話劇。咁我覺得呢個係幾深刻，同埋喺話劇入邊我哋。即係唔係話單單喺排一個戲咁樣就算，有時候可能我哋會透過話劇潛移默化咁樣會表達咗自己嘅內心世界啦。咁當時呢，你喺呢個話劇呢，飾演啲咩嘢角色或者擔當咩崗位？我好記得呢嗰陣我飾演一個老師嘅角色嘅。哇！你好細個啫喎，嗰陣時。嗰陣係啊，中一度。哇！中一就扮老師啊？係啊。咁攞啲咩特質先得？攞咩特質啊？嗰陣我哋係其實自己排一個，即係可能自己寫劇本啦，自己去排一個稿啦，咁樣嘅。咁可能喺我哋做呢一個活動之前呢，可能我哋都會試有啲 warm up 啦，即係可能你要透過呢啲動作啊、身體語言啊，咁你要睇下點樣去表達你自己啦。呢個就係老師啊，都俾我哋嘅 warm up 啦。咁當年啊，你呢個劇本呢，寫一個係乜嘢老師嚟嘅？寫一個係好嚴厲嘅老師嚟嘅。咁即係你要扮好嚴厲嘅。係啦，嗰陣就要扮一個好嚴厲嘅老師。難唔難扮啊？難唔難扮啊？都唔難扮嘅，都觸摸到個精髓嘅。係咪因為你屋企係大家姐做慣呢一個角色啊？相反我喺屋企最細嘅一個嚟嘅。咁你點拿捏一個老師咁嚴厲嘅老師嘅特質咧？如果講拿捏咧，有時候可能我哋嗰個排戲嘅老師啦，都可能會話俾我哋聽啊，你要留意下你平時堂上老師有啲咩特質先嚇。咁你就可能你從中要拿捏一下咁樣嘅。咁你經過呢一啲嘅演戲嘅經驗咧，對你自己嘅成長覺得有冇幫助？我覺得你首先你哋演咗戲啦，首先我會覺得。我哋可能唔單止會唔會透過演戲都可能揾到啲出路啦，即係會唔會可能有啲同學都覺得原來演戲都啱我㗎喎，咁可能佢哋從中又會走去演戲啊。有時候可能有啲同學參加咗其他嘅中意樂器嘅，可能佢哋唔單止係會呢個活動教育科完咗，就係嗰個教育科入邊學咯，可能佢哋完咗之後都會仍然去堅持去學呢個樂器或者繼續學咯。咁除咗戲劇之外啊，你有冇參與其他活動嘅？如果我都會有參加啲合唱團啊，或者中文學會啊等等嘅活動，我都有參加嘅。中文學會，咦，同呢個藝術科又有啲唔同喎。係做啲咩咧？咁你嗰方面你有冇啲咩特別嘅崗位啊？喺中文學會，我而家就擔任緊呢個中文學會主席啦。哇，係啊，阿林主席。
哦，唔係咁多，唔咁多。咁你作為主席咧，就要帶領其他同學一齊咧去舉辦好多中文科嘅活動啊！係啊係啊，有啲咩嘢活動啊？咁我哋本身啦，我哋中文學會喺新年啦，我哋都會搞一啲揮，即係啲書法啊，揮春書法比賽啊咁樣，咁就俾每班啊都一齊參加嘅。咁我哋就會揀一啲最優秀嘅，咁就可以出嚟擺喺個貼喺個壁布板度啦，或者我哋會送禮物啦，或者一啲評分咁樣啦。咁你覺得整體嘅效果好唔好啊？即係大家寫嘅書法如唔如你所願呢？大家都各有特色嘅，其實咁我覺得大家都同學都好踴躍參與啦，呢個係幾為欣賞嘅。咁太好啦！你知唔知啊？我呢就成日都好擔心香港嘅年青人啦，同埋啲兒童呢，都漸漸遺忘書法。哎呀，你真係聰明啊！咁你其實即係問下你呢位同學啦，你覺得書法對一個人有冇用啊？我覺得書法對於我哋嚟講係有用嘅，即係可能有時候你要去練一練你自己嘅內心啦，即係會得平靜啊。即係寫書法唔係單單話寫幾個字出嚟咁樣俾人睇，即係有時候可能你真係要練嘅，要好靜咁樣去寫一個書法嘅字咯。個心如果太煩躁嘅時候，太亂嘅時候，寫啲字都唔會靚咯。係啊，對自己嗰個心靈上啊嗰種平靜呢係好有效果。係啊，我順便呢送個錦囊俾你哋同埋所有收音機旁邊嘅年青人，試想想喺你嘅生活裏面，你要考好多試，你要測好多驗，同埋你將來要揾工。你知唔知道所有呢啲嘅考試測驗、揾工要寫信，去到仲要考試嘅，考咩試呢？乜嘢試都要用乜嘢寫呢？唔俾個電腦你㗎噃，所以到其時你都係只用一支筆去寫。如果你哋唔去練習好個書法呢，到時就會執筆乜嘢啊？忘字啊！冇錯啦，嗱，所以記住啦，大家由今日開始多啲練習寫字啦。好多謝莫校長呢一番嘅贈言啊！咁喺身邊嘅何俊豪同學啦，咁你當年呢有冇參與呢個書法嘅活動呢？都係小學嘅事啦。哦，咁唔緊要啊！咁你有冇其他嘅興趣啊？我最中意係玩音樂咯。咩音樂多呢？好多㗎喎，好多㗎，哇！即係好多種樂器你都可以玩嘅，講嚟聽下。單簧管啦，吉他啦，鋼琴啦，鼓啦，哇！真係好多喎。咁我知道你話小學呢就好有興趣，咁後來讀下書呢，我知道你好似係轉校過嚟嘅。係啊。點解呢？喺嗰間學校可能讀得唔開心啩，跟住就讀下冇心機讀，就退咗學啦。退咗學之後有冇即係繼續去考第二間學校？我就嗰時冇心機讀書，就去咗搵工做咯。做工啊？做咗幾耐啊？做咗2年。呢2年裏面你有咩感覺？錢真係唔易搵啦。哇，係經歷過係咪啊？好艱辛嘅工作，錢唔容易搵。嗱，呢句說話呢，亦都俾收音機旁邊嘅年青人聽到啦。如果屋企人供養你，其實係唔易噶，大家要好好珍惜啦。咁後來點解你要放棄呢個工作，然後再翻嚟讀書呢？我知道係咁，繼續係咁唔係辦法啊。係啊，要讀翻書，可能搵翻份好啲嘅工。咁將來嘅前途又會好啲。你介唔介意講俾我哋聽嗰2年做嘅係咩工種呢？都係同一份工咯，都係運輸工人啦，做跟車。即係要用氣力噶咯。係啊。哇，係咪由朝到晚都要去托啲嘢、抬啲嘢咁？我試過翻最耐就係朝頭早7點鐘，做到夜晚4點鐘咯。哇！夜晚即係半夜咯。係啊。都係不停咁跟住架車。係啊！哇，可以咁樣咩？真係哇，好困苦喎！係啊，係啊。咁嗰陣時，我想問下你有冇辛苦到想喊啊？咁又冇喎。咁你都好
有毅力。同埋我見到話俊豪同學咧好專注咯，一年咁辛苦嘅工都翻咗2年，咁你終於又入咗學校讀書啦，咁你就攞翻你嗰個興趣翻出嚟啦，就係咪單簧管呢個樂器咧？係。咁我哋好想聽下咧你嘅演奏喎，可唔可以為我哋演奏一下？好啊。你預備咗一首叫做咩名嘅演奏咧？呢首叫 Summer。咦 ，Summer 即係夏天，啱啱過咗咯。唔緊要，我哋試下感受一下呢位同學啊，佢演出嘅 Summer， 俾啲掌聲。感情喎，係咯，呢個Summer令我覺得咧好有大自然嘅感覺。係啦，咁我哋都會回味咗即係啱啱過去嘅 Summer 嚇。咁我想問下咧，你係每日練啦，抑或係好耐之前練㗎啦？好耐之前就日日練，依家就忙住其他樂器多咯。哦，係啊。咁你為咗嚟呢度有冇琴晚練下咁啊？有所以彈得咁好啦，係咪啊？咁咧，我哋今日咧其實都感受到兩位嘅同學，一位中6，一位中3嘅同學，佢哋都有喺學校裏面唔同嘅快樂嘅經歷。咁希望你哋對未來都充滿希望，繼續發掘你哋嘅潛能。好好享受學習嘅生活。多謝晒你哋啊！多謝晒你哋，拜拜。早晨啊，歡迎大家翻嚟校園巡禮，我係卓欣，我係莫鳳儀啊，早晨，早晨。剛才呢，我哋同明愛胡振中中學嘅團隊啦、校友啦都傾過偈啦。咁而家呢，坐喺我哋身邊呢，就係佢哋嘅社工。我哋首先歡迎歐陽婉兒小姐，歡迎你啊，歐陽小姐。你好，兩位主持你好。係你喺呢間學校做咗幾多年啊？今年踏入第3年啦。哇，都算有經驗噶咯。嗱，作為一位社工咧，喺一間學校咁多人，你點樣去管理所有嗰啲活動啊，或者係去為同學服務咧？即係呢一部分呢，我哋都會同即係社工部呢，都會同學校嘅老師一齊合作㗎。咁最主要呢，都係真係希望佢哋老師同埋同學仔呢，會有一個班級經營嘅計劃啦。咁老師呢，就同同學仔會個關係其實係即係增加佢哋嗰個合作嗰個管理啦，又或者係即係凝聚翻佢哋班嘅風氣咁樣嘅。即係除咗學習都關顧同學仔身心靈嘅發展，咁所以就有呢個班級經營嘅計劃咁樣咯。歐陽姑娘啊，你擔當嘅角色係點樣嘅？係啦，咁呢一部分呢，就即係我哋會入班，係啦，喺課堂嘅時間會入班同老師同埋同學仔按住佢每班嘅需要啦，咁就同同學仔有一啲活動嘅。咁可能係嗰班同學仔會覺得我哋都想挑戰下自己嗰個個人自信心嗰個能力喎。咁我哋就會就住佢嗰個需要啦，就會有一啲嘅團結嘅活動啦。即例如咧，就會去一啲 day camp 或者 overnight camp 都會俾同學仔一齊去投入去參與嘅。哇 ！overnight camp 啊，幾多日啊？曾經都試過2日1夜嘅咁樣咯，即係留一晚。咁你自己啊，當然要入去啦。咁老師使唔使去啊？老師都會一齊參與嘅，因為都係班主任同埋即係同學仔嗰個關係去即係升華一下，同埋提升翻班上嘅士氣。咁由於要同咁多同學咧喺呢個 overnight camp 啦嘅，仲需唔需要請一啲其他嘅導師嚟支援？都當然會嘅，即係個比例上其實除咗社工同埋班主任，都仲有導師一齊去帶住去參與。
不過另外即係除咗 Overnight Camp 啦，咁都有一個服務，我覺得都好特別，同埋同學嗰個回響都好大嘅，就係即係同學仔佢哋都想做一啲義工服務嘅。咁係啦，咁我哋咧就會即係同佢一齊去商討啦。咁其實佢哋都想做長者服務，因為好多同學仔屋企都有個長者，可能有時相處上佢又覺得其實姑娘同屋企人嘅婆婆媽媽爺爺嗰啲相處咧好困難啊。咁佢哋覺得即係都想了解多少少佢哋嘅狀況啦，以至學多啲唔同嘅技巧去同佢哋相處。卓欣啊，其實我都好欣賞而家啲年青人嘅啫，因為好多時都聽到佢哋又去探訪老人家，真係好有愛心喎。係咯，而家我覺得年青人都好幸福啦，又有學校嘅支援啦，俾到好多服務俾佢哋，提供佢哋一齊去做㗎。咁其實喺玩呢一個譬如參與呢個義工服務嘅時候呢，係咪全級？即係全校嘅同學每一級都可以參與得到嘅。係啦，我哋都每一級其實同學仔都盡量安排一次嘅義工服務俾佢哋。咁最深刻印象有一年嘅活動呢，就有同學仔會佢哋呢就即係都中意整嘢食嘅。咁佢哋呢，我哋就會喺學校裏面同佢哋整簡單嘅可能包水餃，咁樣包完跟住就煮啦。咁佢哋喺學校個練習裏面呢，咁佢哋自己整完之後就試完味道都 OK 喎。咁樣呢，就去到老人院，咁就同呢啲公公婆婆一齊去包水餃，一齊去煮。咁煮完之後呢，就由同學仔 serve 翻，即係服務翻呢班嘅長者，咁一齊去享受佢哋嘅成果。哇！我真係想像到呢啲老人家嘅係笑好開心咯，當咗嗰啲呢係阿孫仔孫女呢包水餃佢哋食。係咯，係啊，好難得啊，可以一齊咧去做一啲工作啦，大家一齊去分享啊。咁除咗譬如包水餃啊，仲有冇其他嘅活動咧？即係服務上係啦。佢哋都好犀利㗎，佢哋試過整章魚丸嘅。即係我哋帶埋一啲機器去到長者中心去一齊做一個章魚丸俾老人家食嘅。又係請老人家，哇！真係勁老啊！係啦。咁除咗咁之外呢啲同學咧，譬如佢將來都要諗自己做咩嘅工作啦。你哋作為社工，有冇幫助佢喺呢方面去選擇啊，同埋認識嘅咧？都有嘅，即係除咗學校可能帶佢哋一啲去工商業機構嘅參觀之外呢，我哋學校社會工作服務呢都會真係按住學生佢有一啲特別啲嘅工種，佢哋想認識了解下呢個行業其實係入職係點啊，同埋入咗職之後其實做啲乜嘢嘢㗎。咁舉例說啦，咁有同學仔都反映都想認識下寵物美容呢一科嘅。咁好多人都中意寵物嘅而家係啦。咁我哋咧就邀請咗一個導師，同埋導師就帶埋隻狗狗，咁就嚟到學校，咁就教同學點樣去同一隻狗仔去美容啊、剪毛啊、剪甲咁樣。咁喺當中同學仔又試下可以用啲工具，咁佢係真係幫隻狗仔去做嘅。咁但係同學仔都好享受嗰個過程咁樣。我好有興趣知道呢，咁個過程裏面有幾多同學參與，同埋幾多人報名，係咪個個都可以參與呢？嗰一次呢，咁我哋係放學嘅時間嘅，咁但有一啲同學仔佢哋都撞咗其他嘅課外活動啊。咁嗰次參與其實都有30零人咁樣咯。咁但因為就即係得夠一隻狗仔喺度啦，咁就即係唔會話名額太多咁樣咯。除咗呢啲咁吸引嘅課程之外呢，我想問下歐陽姑娘呢，你聽唔聽到頭先呢校長哋講 hand in hand group 嗰度你又會做啲咩嘢㗎？係啦，咁 hand in hand group 咧就即係我都去幫手一齊去負責嘅。咁裏面呢，其實係一個學生嘅自助組織嚟嘅，其實即係成個組織都係由學生去諗一啲嘅服務啦。咁點樣係按住佢哋新來港同學仔嘅需要？咁其實呢一個呢，就係即係都有一個架構喺度嘅。咁就即係分別有主席啊、副主席，咁發展幹事啦、宣傳啦，同埋嗰個同學仔嗰個唔同嘅角色喺度嘅。咁即係都係由你去帶領同埋策劃啦。係啦，希望同學仔有發揮到佢哋嘅領導才能之餘呢，其實佢哋朋輩喺學校裏面嗰個新來港同學仔都有唔同嘅支援喺度咯，去幫助佢哋適應同埋發展佢嗰個才能嘅。我都好有興趣呢，希望陣間呢可以請到你哋一啲同學呢上嚟同我哋分享下活動當中嘅一啲感受嘅。係啊，睇下佢哋有冇參加嗰個 hand in hand group。好唔好啊？好啊！多謝晒歐陽姑娘，多謝晒歐陽姑娘，拜拜。
好，歡迎大家翻嚟校園巡禮。今日呢，我哋好開心喎，請嚟明愛胡振中中學嘅校長帶領佢嘅團隊嚟同我哋傾偈。咁而家坐喺我哋身邊嘅呢，就有另外兩位同學啦。可唔可以介紹下自己啊？大家好，我係明愛胡振中中學中5級嘅學生蕭嘉賢。係，歡迎你喎，嘉賢。你呢？大家好，我係明愛胡振中中學中4個學生，我叫陳雪瑩。歡迎晒雪瑩。頭先呢，我聽到你哋嘅學校社工啊歐陽姑娘講呢，學校有一個叫 Hand in Hand Group。咁我唔知你兩位咁啱坐喺我身邊，係咪都有參加嘅呢？係啊，我哋都有參加呢個 Hand in Hand Group 嘅。係啊，你又有啊？有。哇，咁你哋係咪同一組啊？係。我哋係同一個 group 裏面嘅。哦，同一個 group 裏面啊，同年級都係同一個 group 嘅。哦，咁你哋一齊咗幾耐？佢比我早1年入咯，我係遲1年咯。哦，咦，有一樣嘢，我覺得你哋都好相同㗎，係咪你哋一齊咧喺某年某月某日嚟到香港嘅？唔係啊，我係比佢早1年嚟到香港嘅，應該。哦，係都係早有遲，不過都係同樣咧係會嚟香港，係咪啊？你來自邊度㗎？我係廣州嗰邊嘅。哦，咁你呢？我東莞嘅。哦，嚟到香港慣唔慣啊？起初嗰時候係遇到一少少困難。有啲咩困難呢？即係例如喺學習上面啦，同埋喺朋友交往上面都會有一啲困難。咁後來點樣去跨越呢個困難啊？都係因為加入咗呢個團隊啦 ，Hand in Hand Group， 咁佢就帶領我哋去熟悉香港嘅環境啦，同埋喺入邊咧，我哋都可以識到好多同我哋有同樣經歷嘅學生啊，咁樣大家就會比較傾得嚟。哦，即係有啲同聲同氣，係啊，本地嘅亦都融合咗啦。係咪啊？咁啊，嘉賢啊，當初你嚟到香港嘅時候啦，就都話認識到一啲新嘅朋友啦。咁有冇邊一個咧，都係導致而家都同你都仲係做緊好朋友啊？有啊，就好似我隔離呢位陳雪瑩同學一樣啦。哦，原來啊，嘉賢同學係咪啊？你就係當初咁樣同阿雪瑩同學，就係當初同阿嘉賢同學做咗好朋友啦。咁你又嚟到呢一度香港之後，join 咗呢個 Hand in Hand Group 啦，你嘅感受啊、體會係點樣嘅？認識咗好多新嘅同學啦，而且又了解到香港係一個點嘅地方啦。佢入面嘅風土人情其實係同大陸嘅好唔同咯。點樣唔同呢？有冇咩特別喺你腦海裏面閃出嚟，就話俾我哋聽？我之前喺大陸就覺得咧，香港嘅人咧係好文明啦，好注重衛生嘅，好有教育素質嘅一個人嚟嘅。咁相比起大陸嘅，可能大陸嘅人咧會比較粗魯一啲啦，可以咁講啦。但係又唔會話太衰嘅。但係我都係覺得香港呢個地方係好好嘅。哦，即係最終你嘅感覺係一樣，係嚟到嘅分析都係一樣。咁你覺得自己有冇文明咗咧？有講嘢會溫柔多啲。係啊，咁啊，嘉燕呢，你覺得自己有冇即係又文明咗咧？我就可能因為廣州都係一個比較發展得比較好嘅一個城市，所以其實我個人呢就冇咁大嘅轉變咯，反而係喺香港呢就體驗咗更加多嘅嘢，學識咗更加多嘅嘢。譬如呢，體驗咗啲咩？就係因為大陸呢，佢唔係嗰種可以講出自己嗰啲，即係對國家嘅嗰啲知識呢，其實比較少嘅。咁嚟到香港就學咗好多相關嘅嘢咯。即係喺國內就學唔到裏面嘅歷史各樣嘅嘢嘅。係啊，即係知道嘅比較少，而且我嗰時候係讀完小學就升上嚟嘅。咁樣，咁嚟到香港，你知道咁多，自己有冇啲咩嘅滿足感呢？都有㗎，好似同人傾起偈嚟呢，咁就可能覺得自己知道嘅嘢我多過你喎。咁性格上呢，有冇覺得自己開朗咗啊？性格上都有㗎，即係就開始比較多表達自己嘅意見咯。語言上呢，有冇啲乜嘢突破啊？語
語言上啊，可能講嘢嘅話就比較標準啲咯。以前就可能講慣普通話，一下子轉落嚟上堂啊，都唔係好習慣。而家你都講得好準確啊，係咪成日同啲同學傾偈啊？係啊，係咪？嗱，我哋咧聽咗兩位同學咧分享咗佢哋嚟到香港咧都係感覺良好嘅。咁喺你哋學校裏面，你又參加咗啲乜嘢嘅活動？覺得自己學到好多嘢嘅咧？我參加咗 drama 咯。係啊，drama 係咪即係話你初中啊、高中都有參加？係啊。你又扮演咩角色啊？我哋個 drama 唔一樣嘅，我哋係會有外籍老師嚟同我哋玩遊戲咁嘅形式，去當中帶啲 drama 嘅元素咁樣嘅。咦，咁咪要講英文咯？係啊。你覺得自己啲英文嚟咗香港有冇進步到？好大進步。好大進步。係咪功勞就歸功於係老師嘅帶領啊？有一部分係啦。咁有另一部分咧？另一部分當然係自己啦。我好想努力啊！係咯，點樣努力可以將個英文嘅水準去提高咧？睇英文電視劇啦、電影之類嗰啲，睇下啲英文書啊。得閒咧就睇報紙同埋溫習英文嘅生字。哇，真係好好啊！阿雪瑩，我覺得你講晒呢一個好大嘅 tips 俾我哋收音機旁邊嘅同學知道啊！係啊，真係㗎。如果要學好英文呢，唔使攞好多錢去上堂㗎，只要你打開個電視，好似雪瑩咁睇下啲英文嘅節目，再睇下啲英文書，咁啲英文就自然進步，係咪啊？咁你寫作方面有冇進步到啊？有噶，因為之前喺大陸咧，接觸英文嘅，即係接觸英文係比較少啲嘅。嚟到香港之後咧，可能因為我啱啱嚟到咧，就數學啊，同埋好多方面都係用英文嚟學嘅。係，所以咧寫嗰方面咧都要係寫英文嘅。所以對英文嘅進步應該係非常之大。哇！恭喜你喎，有咁好嘅進步嗬。咁至於阿嘉賢，你有冇呢方面嘅感覺啊？我都有㗎，咁我就參加喺學校咧就學咗呢個現代舞。咁自從參加咗呢個現代舞呢個學習小組之後咧，我就發現咗自己嘅興趣啦。咁就知道自己原來都有呢一方面嘅天分嘅。天分啊，冇錯啊！咁你係咪一跳現代舞嘅時候覺得自己好奔放、好自由、好開心嘅？係啊。都可以舒緩到壓力咯，學習。咁對於咧，你溫習嘅時候係咪會專心啲？係㗎，因為咧你多咗啲活動啊，咁你就冇咁多心思諗其他嗰啲嘢，咁就比較專注於，即係唔需要諗咁多煩惱咯，嗬。跳下舞好過啦，跳完咁開心又再讀書啦，又集中啲啦，係咪啊？咦，頭先咧我哋聽到咧，你哋學校都有好多義工㗎，你哋有冇做下義工咁㗎？有啊，我哋經常會去老人院啊，或者去幼稚園啊，去做多方面嘅義工咯。去幼稚園係咪教佢哋嘢？同佢哋一齊玩遊戲啦。我哋試過有一次係去教佢哋整燈籠，跟住拎翻屋企送俾佢家長或者係親人咁樣咯。咦？點樣整啊？嗰啲燈籠？我哋係攞啲即係已經新年之後過咗嘅即係嗰啲利是封，係啦。接啊，係咪一路接一個信封連接另一個信封咁樣嘅？係啦，整成一個球狀或者係魚狀啊嘅燈籠咯。你覺得啲幼稚園學生跟唔跟到咧？我哋有做一部分，幫佢做一部分，佢咧只係將佢哋連埋一齊咁嘅。都得嘅，係啦，都得嘅。咁做完之後，你有冇咩好滿足嗰個感覺？有啊。因為我哋係團隊合作咯，因為我哋要首先去之前要整理晒好多嘅利是封啊，要幫佢整合埋一齊分類啊，咁唔係我一個人可以做到嘅，係同啲同學一齊去合作啊，咁我可以見到我啲同學係非常之合作，我哋非常之有團隊精神嘅。哇！即係話呢，事先都要準備好多好多功夫，然後拎到去先可以做到呢個燈籠啊，係咪啊？同埋大家要有默契啦。咁嘉賢呢？嘉賢你又有冇啲義工服務嘅體驗啊？都有㗎，我之前呢，就跟住 Hand in Hand Group 咧就去咗呢個老人院，幫呢啲長者咧去打理佢哋嘅屋企咯。
去到佢屋企啊？係啊。點樣打理法啊？就係幫佢哋做下一啲清潔啊，咁樣可能抹下門啊、窗啊、廚房啊咁。係啊。哇！佢哋好感激你啊。係啊。係咪啊？你打理完係咪煥然一新啊？成間屋都靚晒啊！係啊，真係。你當時係你一個人去，抑或仲有幾個同學同埋嘅？仲有好多個同學嘅，都係成個團隊入邊嘅活動嚟嘅。咁我又想問下啦，其實你就去同阿婆婆打理屋企啦，你自己喺屋企有冇咁做呢？講真就一時有一時冇。我都係想問呢個問題啊！平時屋企有冇做開咧？我成日覺得咧，即係我哋去做義工咧，都應該做好自己嘅本分，然後先至係推廣出去咯。咁但係另一樣好好嘅就係，你去咗出邊做義工，你又可以帶翻嗰種精神咧，翻去屋企嗰度。咁我相信咧，你屋企人一定會有好多感覺噶。係啊，自從去完嗰次服務之後咧，翻到屋企咧做家務咧都比較勤力咗，同埋技巧高咗。係啊，咁之後爸爸媽媽有咩批評啊？佢就話：翻到嚟點解突然間主動咗咁多嘅？你平時就比較懶噶嘛。咁你有冇解釋俾佢聽點解啊？有啊，之後佢就話：哇，跟學校咁樣呢啲活動咧，又可以培養下自己嘅嗰啲生活技能咧，咁就覺得都唔錯。咁即係鼓勵你去多啲咯。係啊，所以其實我哋每一個人嘅付出咧，原來帶翻俾自己咧，都有好多好多得着嘅。咁希望你哋咧繼續充滿活力咁樣去享受你哋嘅生活，喺香港呢一度呢個好嘅地方，繼續發揮你嘅潛能，好冇？好。繼續翻嚟校園巡禮，今朝早好開心啊！我哋請嚟呢家教會主席黃潔良女士，而家喺我哋身邊呢，就係黃女士啦。歡迎啊，黃主席。黃主席你好啊，早晨。小朋友讀幾多年班啊？而家讀緊中五嘅。咦，咁係咪中一入嚟噶？係啊，中一噶。咦，咁讀咗5年咯，覺得佢有冇咩轉變？因為呢段時間係一個小朋友成長啦，咁其實我比較着重嘅小朋友就係德育嘅問題咯。咁佢都算一個乖嘅小朋友咯。係咁樣。剛才正話同2位同學咧傾過咧，學校有好多義工活動啦。咁啊參與咗之後咧，無論喺對屋企嘅投入感啊，或者係技巧上面都高咗好多啊。你個小朋友又點樣啊？都有嘅，有幫助嘅嚇。咁佢翻到屋企其實都就算啦，有濕濕啊咁樣，都真係啊，可以接受。咦，係咪有去咗幫阿婆執屋咧？我諗應該係，因為學校都係啊，好多時佢話老師一舉辦啲老人中心，佢哋參觀啦。咁佢話我想去翻去幫手㗎，咁翻嚟都可能學到啲嘢嘅，都應該係一定學到。係啦，係啊。咁我知道咧，阿黃女士你係主席啊。家教會嘅主席，咁係咪要主辦好多活動嘅喺學校裏面？其實家教會係一定有啲活動啦，即係其實就係一個學校同埋家長嘅橋梁嚟咯。咁我哋都係針對啲家長，同埋係多啲去同學校溝通啊、了解啊，同埋將啲意見啊俾啲學校啊，俾我自己學校啊咁樣樣。咁當中咧，其實一班家長都係一班好有心嘅家長咯。咁去參與咁。搞啲活動俾啲親子活動啊咁樣樣。有啲咩親子活動啊？咁或者簡單講下啦。而家啱啱最近上個月度啦，我哋有一個講座啊咁樣樣嚇。咁就係當然咧，係嗰啲家長即係希望，即係對佢哋嚟講係有幫助，點樣去教啲細路仔啊，或者點樣樣，同啲兒女啊溝通咁。咁跟住就嚟緊嘅咧，我哋都會有一啲大旅行啦，我哋咁我會師生啦，同埋啲學生啦，咁3方面啦，我哋一啲旅行咁即係玩得好開心噶嘛，日咁。呢啲旅行咧，老師得唔得閒去啊？
老師好好㗎，老師係啊，都好踴躍去參加嘅，係。哦，咁校長有冇去？有㗎，咁變咗陳校長就好好喎，係啊，好似一家人咁㗎，好開心㗎，好溫馨啊，係啊。呢啲親子旅行一年一次啊，係咪？係。咁有冇其他興趣班啊？舉辦俾啲家長參與嘅咧？都有嚇，咁好似例如啲家長有好多中意整蛋糕啦，我哋女士們啦，咁有時整蛋糕啦，咁有時係插下花啊，整下穿珠仔啊，咁嗰啲都有嘅，我哋都曾經係舉辦過嘅。咁呢啲係你哋家長教翻呢，抑或請出邊嘅導師翻嚟嘅？基本上都係請導師翻嚟都有，咁都會有詢問嘅。咁而家有啲家長好似我記憶中咧，有個就家長係識整一啲護膚嗰啲lotion 嗰啲嘅，咁佢請佢翻嚟，咁啲家長即係點去調教啊，咁樣變咗係有用嘅嘢咯。都有家長係可以即係教翻你學校本校嘅家長去做嘅。咁多唔多人參加？都有，使唔使好艱難咁樣猛去打電話啊？都要啊，係啊，唔知係咪中學呢啲家長諗住小朋友大個咗，同埋有啲時要翻工咧，就變咗參與性都係偏低咯。其實家教係好重要嘅，我覺得應該係即係我哋除咗家長喺家庭啦，咁都想知道啲細路仔喺學校點嘅情況咧。咁不如呢，我哋俾個空間你呼籲下香港嘅家長多啲參加家教會活動，好唔好啊？嗱，俾時間你。唔好咁講，咁就大家分享下啦。咁其實因為細路仔一個成長，其實因為中學階段係即係好重要咯。咁我哋即係個家長當然都係好愛錫我哋仔女啦，都想佢哋將來會係嗰條路啊平坦啊，前程錦繡啊咁。咁但係喺當中裏頭去，好似呢個社會比較複雜咯，正因嚇唔同以前嘅社會，咁好多引誘，變咗學校係好重要，家庭亦係需要重要。我哋即係想知道啲細路仔除咗屋企返咗學校咁多時間喺學校會點樣呢？或者離開咗學校又點呢？咁變咗我哋多啲關心啦，即係喺家教會嗰度呢，我哋可以多學校溝通，同埋多啲返到嚟可以同佢即係關心下去啊。咁變咗我哋多啲了解學校，我哋可以同佢多啲話題傾下咧，都係有幫助嘅。經過咧黃傑良主席嘅呼籲咧，我希望咧全港嘅家長咧都可以多啲參加學校嘅家教會嘅活動。我都覺得應該係啦，因為正如阿黃女士所講咧，一般家長咧，特別係有中學生嘅小朋友咧，可能都覺得佢哋獨立咧，開始咧俾佢哋自己去咧，就少咗參與學校活動。但係聽完你所講咧，就係原來親子嘅關係都好緊要，因為個話題咧有共通嘅話咧，嗰個關係都會更加好嘅。仲有咧就係返到學校參加啲活動，又可以見下校長，又可以見下老師，又可以見下家長。原來咧中間有好多資訊可以交流噶嘛，係咪？冇錯。所以繁忙嘅工作以外都要多啲參與咯，係咪啊？多謝晒你呢個呼籲。多謝。咁黃女士啊，我哋想問翻一個咧，即係好基本嘅問題，就係當時點解你會揀呢一間胡振中中學去俾你小朋友讀書咧？其實我哋南區學校嚟講咧，就我哋嗰個環境咧，即係係非常之好嘅。我哋學校下明愛胡振中，咁就近隔離咧就係香港大學嘅醫學院嚟嘅。咁好近啊，大學。咁就出去同出邊嗰個社區咧聯繫就少咗嘅，變咗係環境係好清幽，咁就唔會話放咗學咧有機會俾佢哋去出去或者飲杯嘢啊，去玩啊，去機樓啊冇嘅。咁就係好好嘅，咁同埋有天主教背景咯，我都係好欣賞學校對我哋嘅小朋友嘅培育啦。咁好明白晒，多謝晒啊黃傑良女士。咁希望你哋嘅親子關係又更加好，喺學校又可以做多啲服務嘅工作啦。好，拜拜，謝謝你貴言。
各位朋友，非常歡迎大家翻嚟我哋校園巡禮。今日呢，好開心，請到明愛胡振中中學嘅校長同埋佢嘅團隊嚟到我哋當中。而家呢，我哋再次請陳新亨校長嚟到同我哋傾下偈。你好，馬校長。你好啊，陳校長。誒，頭先呢，哇，我哋呢同你哋嘅團隊傾咗好耐偈啦。係，我都聽到。你都聽到啊？你有咩感覺啊？我諗啲家長啊、老師啊、校友、同學咧，都係講出咗佢哋嘅心聲啦，喺學校嘅嗰份嘅經驗啦，咁樣啊，都真係希望咧，其他嘅即係青少年咧，珍惜咯，喺學校嗰方面。係我特別咧對你哋嗰位即係中三嘅同學咧，佢係後來做咗2年嘢翻嚟學校讀書。我諗佢俾到好多我哋收音機旁邊嘅年青人，要好好珍惜珍惜自己有機會讀書，同埋珍惜咧父母供養佢哋所付出嘅努力。係喺上一年度咧，我不斷喺組會裏邊咧，同啲同學都係用3個因咧，希望佢哋咧能夠即係記住啦。咁不如你講下啦，陳校長。你成日掛住自己點得㗎？係咩因呢？第一個咧就係要知恩。知恩係啦，即係佢哋知道好多方面咧，其實佢哋個恩種咧係比其他人都多嘅。係。咁第二個咧就係識恩。係啦，即係當佢有呢一份嘅感覺嘅時候，其他人對佢嗰份嘅照顧啊，各方面咧，佢要去珍惜咯。佢哋嘅生命啊，佢哋喺學習啊，其他嗰方面。咁最後咧就要感恩。即係話咧，當佢係得到呢啲所有嘅，即係佢嘅感覺又好啦，實際嘅行動啊，各方面嘅時候咧，佢希望能夠回饋翻呢個社會啊。咁所以我諗呢個係一個好重要嘅。係啊，感恩喺我哋而家呢個社會更加要傳播多啲啦。懂得感恩嘅人呢，就會快樂好多噶，更加幸福添。係啦，陳校長啊，頭先我哋都感覺到呢好多好嘅溫馨嘅氣氛啦。咁你呢個大家庭呢，我相信好多家長就會問啦，如果要入讀呢間學校，究竟有咩條件㗎？好簡單嘅啫。好簡單咋？係啊，可以嚟我哋學校啦，即係詢問下啦，攞張表啦。上網有冇上網我哋都有嘅。我都同啲家長講，如果你要你嘅子女咧係選擇學校咧，最緊要就係睇下佢嘅網頁啦，去學校參觀下啦，咁然後就傾下偈咯。係啦，使唔使預約㗎？如果你要嚟參觀啊，請阿陳校長見下面咁得唔得？我諗咁樣啦，可以打個電話嚟我哋學校咯。咁我哋都有老師會接待佢啦，可以傾下偈先咯。都可以嘅，都可以嘅。好開放，好開放，係啦，即係有興趣嘅家長咧，就收到呢個貼士啦。咁如果考試嘅時候要唔要面試㗎？我哋會面試嘅。咁都睇下個同學佢嗰個情況啦。譬如頭先我都講到，何同學咁樣，咁佢都停咗學，咁想繼續讀書，咁我哋會同佢傾下偈啦，咁睇下佢個情況點樣，咁就住佢嗰個嘅即係學習啦，嚟到同佢去做啲安排啦。係啦，陳校長，你提起何同學、何俊豪同學咧，我都好想知道當時你見佢嘅時候，有咩令到你收佢哋讀書咧？當時咧就都係我嘅副校長同埋一啲嘅同學士咧去即係同佢傾下偈嘅，係啦。咁正如我頭先咁講啦，就話即係都會了解翻佢哋譬如點解會停學啦，翻嚟嘅時候係咪真係都想有個改變啦？咁最重要嘅就係即係學生佢本身。佢真係想讀書，即係聽佢嘅決心。係啦，咁學校咧先至可以幫到佢。係啊，我覺得你哋幫咗俊豪返回一個快樂嘅家庭。希望可以做到呢個功夫。咁喺見面嘅時候咧，就會面試，其實係小組啊，抑或個人嘅咧？通常我哋會有2位嘅老師同佢傾下偈。同一個同學係啦，咁都同家長啦。如果家長一齊嘅時候就最好添。咁係咪加分嘅會？我哋唔係分數嘅問題啦。哎呀，家長好重視係咪加分？我哋最緊要係睇下嗰個學生嘅本身。
同埋家庭咧希望都係一個支援啦。咁三方面咧都願意嘅時候咧，咁我相信嗰個同學咧會係真係喺學校裏邊咧係有所改變嘅。係啊係啊。咁面試係一次咧，抑或係兩次嘅？通常咧我哋會睇個情況啦。如果佢所有嘅資料都齊晒啊，各方面咧，咁一試嘅面試咧，咁其實都差唔多噶啦。咁有時我哋都會有社工嘅同事都一齊嘅。好全面喎。係社工嗰方面係想了解佢哋嗰啲家庭背景嘅。係啦，OK。咁面試嘅時候個主要嘅談話內容啊，個語言咧係咪都以中文為主咧？我哋主要以中文為主嘅。咁如果佢係非華語嘅學生嘅話咧，咁我當然係用英文啦。咁假設佢唔係用英文咧，我哋就頭痛啦。係啊，用菲律賓文啊，或者印尼文就要諗下睇點算。OK，明白。咁面試之後咧，咁啲家長啦入到嚟，咁通常你哋有冇啲話開個會，開個家長會，同佢哋講講學校個方向嘅咧？我哋會有嘅。喺開學之前呢，咁我哋都會有即係家長日啦，咁都會同一啲同學啊、老師啊、家長啊一齊聚會啦，咁都傾一傾啊，都俾佢哋知道學校嗰個情況係點樣。由於呢，陳校長你較早前所講啦，你收嘅學生都會係有唔同嘅語言背景嘅，咁變咗你哋開呢啲家長會嘅時候，使唔使咧就要分組去進行啊？通常係會一齊嘅。都一齊。係啦。咁用咩語言啊？我哋用翻廣東話啦，咁因為大部分係我哋嘅本地嘅同學啊嘛。咁如果係新來港嘅同學嘅話咧，咁佢聽可能會容易啲啦。係啦。咁有啲如果聽唔明嘅，我哋隔離就揾同學幫手啦咁樣。咁如果係即係外籍嘅家長咧，咁我哋就如果開始嘅時候，譬如我見家長咁，我就問一問佢識唔識聽先啦。咁如果唔識聽，我就會嘗試即係揾一位老師啊，都喺佢側邊啦，就同佢都講翻咁樣。係哇！我哋都聽咗好多咧，關於陳校長講你嗰個感覺啦。你今日咁大個團隊嚟到我哋當中，我有一個不情之請，唔知可唔可以咧？你講一講。我見到咧，你哋啲學生好活潑，好投入啦。咁啊，校長咧，你又好笑容噶。咁唔知可唔可以咧，帶住呢種溫馨嘅情緒咧，去唱下你嘅校歌咧？同學仔有冇問題啊？佢哋冇問題啊！好啊，咁我哋咧即刻安排吓，大家咧入嚟呢度咧，就再合唱呢一個校歌啦，好唔好啊？好，嚟俾啲掌聲大家吓。啊，好嘢！明愛我校宗旨崇高，作育青年弘揚聖道，貫徹終身教育，均衡發展美好，謹記校訓忠誠勤學，敬主愛人，定要努力做到，今一歲用功求學，他年為社會效勞，明愛我校循循善道，我為明愛自重，我為明愛自豪。哇！果然呢係一個好開心嘅學校啊！我見到小朋友咧充滿笑容咁樣唱住呢首校歌嘅。係啦，咁陳校長喺未來你有冇咩大計啊？我自己個人咧會覺得咧就一個學生或者老師都好啦，最緊要就係個身心靈嘅健康。係好同意啊，啱啊，係啊。咁所以喺未來咧，我哋都參加咗咧係香港中文大學教育研究所咧關進堂神父咧佢主導嘅嗰個心靈教育嗰個計劃。咁都希望咧係透過呢個心靈教育咧係讓我哋嘅老師啦，我哋嘅同學啦，能夠喺身心靈嗰方面咧
有一個正能量咧，而家好中意講呢個。係啊，陳校長，你知唔知我哋嘅校園台咧就想發放正能量啦？係希望多啲人呢都係正面去面對所有嘅問題同埋困難嘅。係咁，所以喺呢度咧，因為作為一間天主教中學咧，特別我哋有信仰嘅背景啦，咁我都希望咧係透過我哋喺不同嘅環節啦，我哋嘅組會啦。我哋嘅通告上邊咧都有聖言生活啦，有其他各方面咧，希望將呢個靈性咧係推廣出去。正如頭先咧，我哋有個家長都講啦，我哋學校咧嗰個靈氣咧，我自己個感覺非常之重。唉，真係太好啦！咁啊，陳校長可唔可以最後咧同我哋講幾句說話，對我哋收音機旁邊嘅家長同埋同學，有冇啲咩贈言呢？我諗贈言呢就都太重啦，少少嘅分享啦，就係今日我哋嘅青少年呢，我好希望佢哋係能夠喺個自信心上面呢個培養呢要加強，對自己嗰個嘅認識要好清楚，咁當然啦喺人生裏邊呢都有一啲如意啦，或者係唔如意嘅事會發生，但係如果我哋能夠將我哋開心唔開心嘅一啲嘅感覺啊經歷呢，同我哋嘅家長同老師呢去即係交談去分享嘅時候呢，我相信冇嘢係解決唔到嘅。多謝晒陳校長，希望我哋大家都有一個快樂嘅人生。咁今日呢，就非常之多謝明愛胡振中中學陳校長同埋你嘅團隊嚟到我哋當中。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拜拜。拜拜。